人哋話一日先至甩60至100條，我一次洗頭已經100幾條，跟住你當堂好驚。但係嗰陣時就都覺得都仲應該 OK 嘅。Well, I feel like a lot of people was dealing with stress throughout the pandemic, or maybe they had an extra amount of stress to deal with since the pandemic started, and that's probably where I started seeing some like hair loss. And in terms of my work, it's pretty much like 24/7 doing 2 jobs. I'm either sleeping or I'm working, and that's about it. 我呢，其实一直都从事这个传媒行业啊，做了这个25年的时间。那你知道，做传媒行业对这个形象啊要求都非常的严格。那尤其对于男士来说，这个頭髮就更加的重要了喎。因為我自己有做電視啦，有做電台啦，同埋有做主持人，咁所以容貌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需要去即係代表自己嘅其中一樣嘢。裝修做咗幾廿年啦，個個都嗌我三哥咁稱呼。我以前咧，個個人都見我咧紮長頭髮嚟遮住個頂啊，即係個頭髮咧冇啊，頭髮係靠上面幾條毛遮翻個頂。喺電台度做工程嘅，有個諗法就係不如留長個頭髮，for 癌症病人嘅機構，等佢哋可以做假髮俾啲癌症病人啦。一留長頭髮咧，呢個恐怖嘅事情就開始啦。每次一洗頭嘅時候，嗰個沖涼嗰個水格咧係一紮頭髮嘅。初咧就係我老公一早咧就睇咗啲 video 就話俾我聽，有呢樣嘢喎咁，但係自己一路都覺得好多啲通街都係啦，成日都係咁講，都唔知真唔真嘅，有幾多係真係 work 啊咁。最後偶然的機會啊，碰到了這個變魔法，了解了當中的主要的特點。首先它是非侵入性的，第二呢它是純天然，而且呢它經過權威機構的 FDA 啊等等的這個認證，讓你更加的對它的產品和它的設備有了信心啊。頭嗰1-2個月咧，因為佢係天然生髮嘅，佢冇任何激素，咁所以咧頭嗰1-2個月咧覺得好似冇乜成效咁樣啦。去到第3個月咧，係我屋企人就話：咦，你啲頭髮多咗好多喎！哇，係咩？話多到連前邊都多埋啊咁樣。咁我初冇諗住前邊有禿髮嘅，原來後嚟連前邊都，我就睇係喎，前邊都生咗喎。甚至有人同我講話：哇，你啲頭髮多咗喎！哇，你後生咗。用咗變魔法之後，我唔覺得有咩副作用咯。咁同埋亦都係見到頭髮有效果喺度。咁我自己試過，我覺得 work， 咁我咪會介紹。Appreciate it. Thank you, Be More Hair, for giving me my hair, making it a little bit thicker. Appreciate it. It's good. 而家一做完之後，好多啲行家啊，識我啲朋友都話：咦，三哥靚仔咗喎，頭髮出晒喎，真係令到個人都精神咗好多。原來甩頭髮唔係冇希望㗎喎，咁俾到你嘅意見同埋你就咁睇說明書係兩回事嘅。其實唔需要等到真係冇先至去做呢一個嘅療程。如果係已經開始有呢啲嘅跡象嘅話，變魔法嘅療程係可以令到嗰件事延後咗咯。幫助嘅唔淨止係髮質啦，係心情上都會令到我有改善到咯。好開心，好滿意啊！因為我做咗之後咧，人都精神咗，後生咗，個自信會翻嚟咯。特別好多要見朋友嘅人咯。男士、女士，你有這個脫髮的問題，都可以嘗試一下變魔法，你絕對不會失望，因為我自己親身的體驗過啊。開心唔係淨係自己開心嘅，若果你可以好似我咁開心，或者你試下變魔法，都係一個幾好嘅方法嚟㗎。